好啦，我哋睇到做咗呢一個螺旋線之後咧，下面呢個圖咧係多出嚟嘅，多出嚟嘅呢個時候咧，我哋點樣處理咧？我哋可以將佢喺呢一個片面度我哋建立一個草圖即係正式建立一個草圖。呢個草圖咧睇多次就係點呢個片面我哋係呢一個建立一個草圖。每次建立草圖咧，見到右手邊一個建立草圖嘅標誌咁我哋畫一個大啲嘅框呢個呢個框咧我畫咗出嚟嘅呢個位置畫咗出嚟之後咧，我哋點呢個特徵可以咧點左邊呢個切除我哋向反方向向呢邊切除相當於我係轉一轉下，我係將多餘嘅部分咧一次過咧切咗佢咁樣咧見到我哋將多餘部分切咗佢啦，係呢度切咗佢當然啦，切完之後咧，同埋呢度都唔係太好睇所以咧我哋等陣咧再諗啲辦法咧，將佢切多少少好睇啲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如果你係真係想好睇啲嘅話我哋仲可以做一啲倒角嘅咁倒角咧就喺就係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做一個向呢邊嘅一個倒角令到佢咧比方話我哋喺我哋啱啱係top 呢個平面係 top 呢個平面我哋 top 呢個平面咧，再新建一個草圖，做到咧我哋畫一條中心線點住呢個小點畫一條中心線畫個中心線出嚟呢度畫個中心線出嚟中心線出嚟之後咧，然後咧我哋再畫一個，希望我哋畫一個三角形咁樣。點解要畫一個三角形咧？因為我哋希望做一個即係倒角，同埋就唔好俾佢咧做咁即係咁突然之間有一個尖角位喺呢啲地方咁好似我哋螺絲螺母嘅時候咧，都有一啲即係倒角嘅地方咁樣咧就比較容易啲入我哋嘅螺母咁樣咧咁倒角，我哋先睇一睇個效果先咁我哋將呢一嚿嘢咧咁樣然後咧就特徵其實你唔因為係一個草圖，你唔使揀佢都得。你直接喺度旋轉等等，我揀錯咗我哋係要旋轉切除係左邊呢一個旋轉切除定係呢個旋轉切除我哋切出嚟睇下個效果先切一切佢咁樣。好，切咗出嚟之後咧，見到咧，哦呢一部分未切到即係外面呢一部分未切到所以咧我哋重新嚟調一調點左邊右鍵，再點呢一個就係點然後咧我哋同啱啱一樣我哋點呢個正視佢或者係你揀多次揀多次佢呢個咁呢個咧，因為我哋未覆蓋到邊上呢個問題我哋將呢個變大少少大少少咁樣咁樣好咁樣，咁佢要切埋邊上呢一個咁樣我哋切切咗之後咧，大家見到咧呢度就一個倒角呢個位置，一個倒角然後咧就成個螺紋咧就非常之圓潤啦呢個位置咧就即係切完之後咧就變得要少少唔係太好睇咁我哋可以再調整一下調整一下我哋先或者我哋就將呢個咁樣，將呢個一齊切埋咁樣，或者咁樣切到呢一度睇下個效果先咁樣佢切到呢度咧，始終佢上嚟呢一個位置，我睇睇先佢上嚟呢個位置被切到，或者咧如果好睇啲嘅話，我哋就唔理下面呢一部分，就切呢一部分得啦。我哋切呢一部分，係呢一部分咧就好啲咁我哋將呢條線咧，將佢做
做一個比較好啲嘅圓角位置，令到佢平滑過渡啊。呢個10mm就太大啦，我哋大約咩啊啊係啊呢度啊，佢個平滑過渡啊，然後咧呢啲地方咧會做一啲平滑嘅過渡，即係令到佢咧成個比較光滑少少啊，令到平滑少少啊。好，好呢個都喺0.1啊，一個細細地嘅一個呢個圓角啊，呢度咁樣啊。好，我哋大致咧可以做一個咁樣嘅螺紋先啊。咁啊，上面呢一度咧完成都比較突然嘅，咁我哋下一堂課再講。